你一啲勝算都冇，就俾我睇下你有幾多實力啦！我真係好想而家就去打呢個 Megatron， 我聽就會摧毀佢，我幫 Bobby 報仇。唔好太有自信啊 ，Robocop。Megatron 佢真係好危險㗎，一定要集中精神先可以打敗佢。Stickball 你唔需要太擔心，我會搞得掂佢。佢打完之後會退出比賽，我真係想花啲時間陪我嘅屋企人。嚟啦，帶住呢樣嘢，之後可能會用得着。如果我哋喺決賽度見面，我會退出呢場比賽，等你呢個總冠軍返去。多謝你啊 Stickball， 你真係一個好兄弟。下一場比賽 ，Grievous 對住 Stickball。集中精神，用翻佢嘅武器打飛佢。做得好啊 Stickball， 而家到我啦。係一個道理。唔好，唔好啊，唔好，唔好啊！終於嚟到決賽啦 ！Megatron 對住 Stickball。
新呢，新呢屆嘅總算都係識噃。